榻榻米 嚟噶，佢問八八三點睇啊？佢話短炒係咪要走咧？佢就9.6買嘅。八八三短炒就都可能要小心少少啦，因為個油價就開始見到個回吐，同埋個俄烏局勢始終都係主導翻呢一種商品嘅價啦。如果你話而家真係打唔成咧，即係油又好啊，或者中海油咧，都可能會跟住回翻啲啊。咁但係會唔會真係跌好多咧？我覺得又未必，因為本身八八三勝在個估值咧，就唔算話特別高啊。之前就算油價升啊，即係舊年嗰段咧，佢就不是一開始就跟到很足的、都是純粹這個零月才慢慢叫追回一些落後，但是如果你問我就去、之前出那些、經營數據啦、譬如今年的產量目標、或者有機會增加派一些特別息、都是一些、即是支持力度來的，所以883你問個中線就可以都再揸，但係純粹短炒的話咧，你有個心理準備，可能個股價喺呢一個禮拜啊，呢幾日裏邊咧會再回多少少咯。